好，歡迎收聽今晚嘅動漫無雙，我係主持雪玲，幾花先生，係啦，咁我哋今日有兩位嘉賓 ，SOS Blog 嘅團長，係用財嘅，唔該，係啦，咁我哋今日要講嘅咧，就係、是、經歷過黑歷史之後嘅重生嘅作品啊，原作版嘅 Idol Master 動畫啦，冇錯啦，咁啊開頭其實呢套嘢一開頭佢話再做動畫嗰下咧。我先唔論話佢會唔會做返當年第一季嗰種咁嘅情況，其實我係真係非常之擔心嘅。咦，我都加一喎，因為講真嗱，即係可能我自己就睇得唔係幾開啦，即係個 Idol Master 俾我感覺就係原作夠好大人氣呢套動畫，咪個原作嘅遊戲啦咁樣樣。咁你做遊戲版嗰時一定要兼顧到好多嘢先得嘅，你要兼顧原作 fans 嗰啲嘅諗法啊諸如此類。我一嗰時咧就拍曬版就話呢套係 fans 上嘅啫。即係 fans 睇就會開心，唔玩嗰啲遊戲嗰陣應該就冇乜感覺咁樣感覺嘅喎，我就會覺得。咁佢有兩要做呢個平衡咯，因為如果佢做一啲 fans 睇唔明嘅嘢嘅話咧，佢又唔賣得嘅喎，即係佢要做一個咁嘅平衡。咁我覺得最後佢出嚟個結果係幾好嘅。係，如果我睇嘅話，我覺得最初我最擔心係因為佢裡面角色都非常之多十 totally 嗱、我唔計埋啲配角啊，同埋雙胞胎我計一個啊 ，total 係12個，係咁我嗰時就擔心會唔夠時間去做咯。基本上咧，其實你話正常，我哋好似話一啲就算 Gal Game 嘅改編作品都好啦，咁佢哋頂多頂曬到八個，真係八個啊，一頂曬大籠噶啦。咁但係呢度係再突張多四個。其實係好有問題，而且本身你話 Idol Master 本身其實佢個取向嘅其實係你喺12個裏面揀其中3個出嚟，遊戲上係咁咯，係啦，咁個遊戲上設定咁嗰依個設定，因為佢哋每個人本身都有自己一個獨立嘅故事，咁如果你要喺24集裏面你去講曬12個人嘅故事，咁好簡單，一分豬肉一人兩集就冇咗噶咯喎。係啊，同埋另外一個問題就係佢遊戲嘅故事唔係好適合完全做成一套動畫，因為佢遊戲嘅故事其實係講你要攞一個獎嘅咁樣。係啦。咁但係問題係你現實入面你如果做一套咁樣出嚟，啲人會覺得好怪，點解呢個有點解要呢個獎啊咁樣？咁嗰個當然係一個遊戲嘅目的咁。係啦，冇錯，所以一開始我都好擔心就係、是、原著嗰個遊戲好似冇乜故事性，好似冇高喎。咁改編成動畫會點咧？不過最後都砌咗條主軸出嚟啊，佢都算係。係，我最初睇嗰陣以為佢好似之前嗰套乜鬼聖誕之吻，而家有 plus 嗰套咧。啊，吉加咪咁樣就唔會啦。咁其實又好難嘅，其實佢嗰位，因為本身你話本身 Idol Master 都係話本身係玩家希望喺你依12個女仔當中揀邊三個為一個組合去衝擊呢個大獎。一來咧，二來就係大家好想見到嗰啲 idol 之間嘅互動咯。即係佢哋嗰啲平常生活係點啊？嗰啲係啲人會好想睇到。咁如果係入咗一個人個線，咁就冇咗其他人噶咯。咁樣佢動畫班係好極力避免呢樣嘢，所以佢特登將啲角色嘅出場時間 rotate 啊，咁樣做到係盡量每個人有唔同嘅出場，即係差唔多。而你話嗱，好似去翻動畫版啦，其實動畫版早期嗰陣時，其實佢都有下嗰個功夫就係咧。無論事無大小，任何場面，總之畫面裡面最緊要夠豐富，擺得幾多個角色得幾多個角色。嗯，呢個係佢係好多位係13個人一齊出場係好多。即係執埋喺間好噏得嘅辦公室裏面。先唔好理合理性，點解一間咁噏得嘅辦公室會有會請到13個人嚟？先唔好討論呢個問題。其實佢想擺翻。遊戲第二集嗰個主題嗰個團結出嚟，咁夾硬就要塞翻十幾個喺嗰啲同一個畫面裏面嘅，變咗好逼嘅。即係簡單嚟講咧，就遊戲越出越多角色，所以就好逼咁樣樣啦。係啊，特登出嘅其實都係嘅咁就。因為開頭呢個問題其實都令到套作品其實開頭個主軸都唔明顯嘅，因為大家可能睇咗大概4至5集左右啊，其實會見到個問題就係話，究竟佢想講乜嘢咧？即係話。又好似冇一個好主要明確嘅目標，即雖然知道又話佢哋要出名，佢哋要成為一個偶像，但係又好似冇一樣好實在嘅目標俾佢哋去追求，所以其實開頭套劇開頭其實個感覺係比較迷茫嘅。其實我覺得咧，佢動畫版一出場嗰陣要兼顧翻啲唔係玩開遊戲嗰啲觀眾嗰啲感受嘅，其實你一睇落去話呢幾個邊鬼過嚟，我唔識佢喎。佢鍾意咩呀唔知呀、咁樣其實頭幾集呢咁就有咩泳裝呀、咁樣之類嗰啲咁嘅嘢呢咁就俾返
一個基本的形象俾翻啲觀眾去睇多啲，我覺得。嗯，我最深刻就係第一集嗰陣時有一個介紹偶像咁樣嘅一個畫面咯，即係一個冇聲嘅，係啊，冇聲嘅男主角旁白。實際上你知唔知道我係非常之，我嗰陣時係覺得話啊，會唔會又學埋啲舊式九十年代漫畫咧，就係、是、個男主角個製作人係冇樣嘅咧，最終係。我嗰陣時係有擔心嘅，我睇第一集嘅時候，不過。後尾諗翻都應該唔會，即係一路睇嘅時候就係唔會嘅，唔會嘅咁樣。咁佢做最後好彩都出翻嚟。但係唔係啦，其實換家嘅角色其實就唔係咁，換家角色其實係社長嚟嘅，因為社長係永遠都冇樣嘅。但係佢個 producer 個角色，因為呢個原作嗰度你 producer 即係你個玩家啦 ，producer 理解就係、是。咁所以佢出咗個 producer 角色，本來我都覺得係一下挑戰，咁最後咧。即係佢因為你要出一個角色係俾個玩家覺得我 OK 可以接受嘅角色咁樣啦，咁樣佢最後係選擇咗做一個好觀察者嘅角色，而唔係一個好主動地去做曬同所有嘅 idol 去 interact 嘅人咯。咁呢樣嘢係令到啲人比較容易接受，因為你見到即係美希同呢個 producer 喺度玩，即係咁嘅時候，啲人已經咁樣。始終你話唔可以就係個即係話阿 producer 佢唔可以太深入去某一個角色嘅某一條線度，因為如果一陷咗落去嘅話咧，你突然之間唔講，由於你不合講落去嘅話，你得失其他 fans。或者你會真係應該話令到個故事就係其他角色會變咗影薄咗，咁你出咁多角色嚟做乜嘢咧？咁但係。不過都佢算係有雙線並行嘅，佢好角色間嘅互動上，即係例如一啲事件上互動，例如可能之後講翻阿千祖啲事啊，到美希自己嘅事都係千祖幫美希，美希幫千祖咁樣，都俾翻角色之間佢哋兩個互相幫忙啦。或者咁講咧，其實你話故事頭十二集啦，其實佢係主要都係用龍宮小丁嗰邊去做主線嘅，其實第六集開始係入主線咯，其實係。係啦，咁嗰陣時。佢啱啱造成咗個龍宮小丁，跟住就令到個 producer 要有一個挑戰，就係佢發現原來佢係唔得嘅，原來龍宮小丁好得嘅，咁跟住佢就要開始帶到入去尾起線，咁到最後係去到第十三集到，跟住成套嘢就開始進入呢個高潮位咯。係啦，嗯，大年呢個 OP 個名都轉埋，其實 change 嗰、那個其實嗰個轉折位，我就覺得個名做得幾好咯。個啱啱 change 嗰個位就係啱啱一動畫。半季嗰度係啊，轉啦，咁就有個所謂叫象徵性嘅意義喺度。佢其實入面嗰啲歌一路都有呢種咁樣傾向嘅。佢即係例如用才頭先講 change 嗰度啦。咁佢其實係啲歌嚟第一首 ready 咁樣，就係講嗰班偶像已經係 ready 去做佢哋嘅嘢啦。咁跟住然之後去到之後 change 或者係每一集個 ending 嘅時候，其實佢都係好特登有個意思有個信息想帶出嚟。例如佢可能第六集。龍宮小丁出場之後，佢最後嗰個 ending 係 The Idol Master， 即係主題曲咁樣。咁、佢就講翻，哦，即係證明咗佢哋已經係開始踏上呢個偶像嘅 Idol 嘅道路啦。咁樣有好多呢種咁樣嘅，或者係第十三集嘅時候，佢自分 restart 嗰度嘅時候，亦都係話呢個係一個完結，但係佢哋開始 restart 啦，係第二季嚟啦咁樣嗰種。佢係用呢種方法去講個故事，我覺得係用音樂代替。台詞是非常之厲害嘅，係咯，不過都幾一下有啲驚訝，就係會搬到龍宮小丁嘢出嚟嘅，即係因為我雖然我冇玩過原作遊戲，但我留意到一啲事啦，就係講 iMask 2嗰度之前咧有啲風波嘅咁樣，即係你講到咧就係、是、講到風波，例如一個就係龍宮小丁啦，呢三個人咧獨立咗出嚟啦，就不過咁係嗰個風波係在於佢唔可以 producer 嗰度，你唔可以自己用啲角色嚟 producer、我諗我俾少少背景資料，咁其實就係2010年嗰月18日Tokyo Game Show 嘅時候發生嘅。咁當時候喺個會場活動 ，IMAX 嘅會場活動上面呢就宣布咗龍宮小丁係唔可以 produce。其實之前喺雜誌上有類似嘅消息流出過，但係當時有啲人其實唔係好信嘅，或者係以為係咪 DLC 啊？係啦。咁跟住佢嗰陣時宣布嘅時候，啲人就梗係靜曬，鼓噪乜嘢，同埋當時候另外一個估唔到喺動畫版出現嘅就係嗰陣時都宣布咗木星啦。咁就係三位男性偶像，咁當時候由於佢好明顯係想做一個女性向嘅市場，咁惹到部分嘅 fans 係唔鍾意，咁呢樣嘢當時候係對第二代啱啱個遊戲推出嘅時候係有少少陰影，咁好彩到到後尾睇得出而家即係嚟動畫化之後嗰、那個 effect 即係已經消失咗，基本上已經冇咩人提返嗰次嗰個事件，咁
所以可以話係踏過咗呢個咁樣危機。因為講翻呢個木星嗰個問題先，其實好多人一開始好鼓噪啦，咁玩下玩下，咦，發覺哇，嗰三個其實幾可愛嘅，傲嬌嚟咁樣，哇，即係東馬嗰啲，係啊，東馬咁樣成個傲嬌咁嘅款行出嚟，咁同 P 又有少少啊嗰啲曖昧曖昧嘅對白咁樣款，咁又發覺好似冇乜問題咁啊，漸漸又好似冇咗件事咁樣咯。嗯，因為我嗰陣時。我覺咁嘅感覺咧，其實咧 ，IMAX 嘅動畫版都會搬出嚟咧，其實有啲進第一步嘅感覺嘅，俾我感覺係，因為其實一段時間 IMAX 2啦，就係未出 PS3 版之前一段時間係，即係嗰啲聲勢跌得好犀利，就因為呢兩啲事件啦咁樣樣。我都即係有啲嗰陣時係有少跌嘅，嗰陣時到最後 Xbox 版即係Xbox 360版嘅 Idolmaster 二嗰陣時個銷量比出到嚟個數字大概五萬幾嘅。咁而結果即係之後出 PS3 版已經係過曬個數，咁嗰陣時俾人個感覺係會唔會有少問題？咁所以點解佢講咗動畫化之後，有好多人都係即係就係好似鏡花咁講，就係、啲人係盡第一步，即、係想睇下可唔可以翻身咁。或者咁講，其實咧呢套嘢即係自從喺即係第一季嘅黑歷史嗰陣時，其實第一季嗰陣時其實我理解就係因為本身 Idolmaster 就係我哋頭先一開頭講個問題，人太多。個故事冇一個好明顯嘅主軸，咁所以其實第一套嘅動畫嗰陣時就好大膽咁樣將，只係攞咗人物同埋性格嘅特色，就將佢變成一套機人片。咁當然你可以話佢大膽過頭啦，你可以話佢係，同埋我即係個人好不滿佢換走曬扮聲優嘅，呢個係即係因為係啦，呢個有好多人係將個 idol 同埋嗰個聲優其實已經係。咁其實你好似話阿春香換嗰陣時，其實都換咗換翻，啊雪寶係雪寶換係雪寶換聲優嗰下，都會有一定嘅反響啦。嗰陣時都會話都唔想佢再換啦。係啊，但係因為即係當然producer嗰邊就話，你始終唔可以成日出現到嘅話，咁其實對佢哋個宣傳嗰方面其實都有影響。即係佢有一個個人嘅理由喺度咯，咁呢樣嘢要理解。所以其實你話係好我有聽過傳聞就係好多人都唔即係就算 Idolmaster 話有意再動畫化，好多人係唔想接呢套嘢，因為實在太麻煩。其實我呢樣嘢我諗要睇下嗰個人係點咯，咁。到最後佢揾咗阿綿織監督出嚟，我覺得係好犀利。咁當然係呢樣嘢，即係根據啲雜誌嘅 interview 所講，其實係綿織監督自己想出嚟做嘅，即係佢係佢哋對呢套嘢有愛，於是佢去揾咗板上三，即係呢個 IMAX 嘅 producer， 跟住然之後又諗到呢個鳥語洋典，即係 Aniplex 嘅 producer， 跟住然之後就諗下咁就諗咗一套。Idolmaster 動畫版出嚟，佢話有愛咧，佢係大能嚟嘅。係啊，所以佢俾谷地真出多啲場，我都可以原諒佢。係喎，仲要作畫係特別精美喎。即唔需要話睇作畫，其實最簡單就係我哋喺 Idolmaster 裏面最緊要睇其中一樣嘢就係睇服裝。喺服裝裏面，其實如果佔比率嚟講，你話美希可能會比較多，但係其實你話真係換得比較多，同埋啲衫係重用得最少嘅話咧，應該係阿珍嘅。其實係我好印象深刻就係佢嗰度 USSR 咯，係搶曬眼嘅，即係第一集嘅時候一個 USSR 咁樣嘅谷地上咁，嗰套衫係好搶眼。嗯，但你話其實我可以話其實你話就算係佢哋偶像未即係佢哋未成為偶像之前頭嗰十二集裏面其實都有失誤嘅，其實我覺得係話佢好多角色其實佢太過輕輕大過囉，即係有啲好似話桂音啊嗰啲其實真係好英博，就算去到第二季佢都只係僅僅得一集，而且都唔係話好成功咁樣塑造到佢嘅形象出嚟囉。其實桂音咧，佢原本個形象就係一個好神秘嘅一個好高貴嘅公主咁嘅款啦。咁樣佢其實前半季不斷喺度講金句啊，忽然間講好精英嘅説話出嚟嘅。咁但係咧就唔知點解去到後面就影薄咗啦，去咗做一個一日處長咁嘅聲樣，想提嗰個啫。但係唔知點解係得佢嗰個氣氛好似好重要，但係又其實冇出過場咁嘅款嘅喎。我曾經以為佢係可以支撐到成個。即係好似成個事務所咁樣，因為佢係比較少少成熟啲嘅感覺啦，會有一種又識得講嘢咁樣。我本來以為佢有咁氣氛入面，但係好似又唔覺咁樣樣。佢嗰種與其話係成熟，佢係有少少電波入世俗，電波嚟，電波嚟。突然間可以講到啲好犀利嘅嘢，但係其實佢例如好中意食拉麵啊，咁呢個其實都係俾佢識有影響。即係佢有好多好得意嘅習慣啊，咁之後。
之後係咯，即係佢例如佢嗰句最出名嗰句 Man Yuna， 即係呢個面妖嗰個其實都比較少出場，我其實係有好似冇出過。係咯，就係我就係諗緊點解佢竟然冇講過呢句嘢嘅咧咁樣。即係應該一個原作遊戲裏面成日講口頭禪嚟㗎。一句好同埋好出名名台詞啦，名台詞。嗯，不過係其實睇翻咧。呢、這個角即係睇翻 Ali Watson 嗰個角色啦，即係始終比較多角色啊。即係例如你可能第一次介紹，只係嗰個第一集嘅 interview 介紹之後就入啦，即係逐集佢又俾唔同角色有啲好似佢當翻回咁樣啦，即係有比較佢主要啲嘅戲份入邊嘅咁樣，或者一集嘅時候一集兩個啦咁樣。咁但係嗰啲就會比較平鋪直敍啲咯，感覺上嗰啲角色，即係你係咯。我諗佢係想盡量做到佢有少少劇情嘅同時，又要做到個角色介紹，咁佢呢個就係、是。做咗個 compromise 咯，呢個始終冇辦法，就係佢時間可能比較不足咯。我諗寫唔到太深入嘅。唔係，不過其實睇到一樣嘢嘅監督真係對 Idol Master 本身嘅角色嘅一啲本身你話能力水平嘅起伏變化嗰方面咧，佢係喺動畫版裏面佢係有留意到嘅。即係邊啲人嘅情緒容易管理嘅嗰啲咧，基本上佢係好少講嘅。佢自己玩開啊嘛，有佢自己又玩開咁，其實會比較熟啲咯。即係其實咧，即係我開頭即係話，因為始終我第一代我都有玩嘅，即係第一代嗰陣時，即係阿 X 團長都知道就係難見清啊，即係好容易就係唔小心就會入咗一個嗰陣時第一好玩夠嘅地步。第一個我第一個 produce 嘅時候，我嗰陣時唔識隻 game， 我係喺街機版度唔小心揀咗錢做，即係咁跟住然之後能力高啊嘛，能力高啊嘛，咁係啊，跟到嗰陣時冇睇。系嘅，咁之後話聽到只咬一條嗰啲就好中意啦，咁開始玩落去，但係你會發現點解啲 tension 成日都藍色嘅咁樣，即係點解呢只 game 係咪咁難玩嘅？咁跟住之後開始去玩翻春香，先發現，咦，原來唔係咁噶，啲遊戲係可以有。好多好大變化㗎喎，即係其實好似我睇到就係呢，本身阿 producer 就係話阿美希入唔到龍，即係話佢呃佢嗰個，咦，咁、那個能力就應該跌㗎喇，應該走得㗎喇。係啊，佢嗰陣時即係嗰隻遊戲佢一代同二代都有好大嘅變化。其實我覺得二代嗰陣時佢係成個遊戲個難度係低咗啲嘅，即係調低咗啲。係啦係啦，其實街機版其實好似係 Xbox 版嗰陣時已經低咗啲嘅，街機版開始好似係好難嘅，係咁樣咯。你話跟住其實嗱，即係頭十二集嘅，咁佢本身你話頭先我哋都講嘅就話，即係一個偶像佢哋努力為咗成名嘅階段啦。咁而家後十二集其實本身嚟講咧，即係話你話我對套作品嚟講咧，後十二集嘅評價我係高過前十二集嘅。呢個好正常，係前十二集佢有少少係為咗後面鋪路啊，做翻少少角色介紹啊，跟住去到第十三集演唱會完咗啦，咁就去第二集就第二季就開始。或者咁講啦，始終你話前十二集裏面表現唔到話有啲角色嘅話擅長啲乜嘢啊，即係好似你話後十二集嘅就會話可能某啲角色嘅擅長唱歌嘅，咁就會接到可能一啲比較多嘅歌唱嘅 project 啊，或者係可能演劇嘅，或者係拍一啲廣告、寫真咁樣嘅，咁你會見到就係邊一啲角色係適合邊啲嘢，你嗰個形象就會突化到出嚟，因為前面嗰陣時其實你好難嘅，佢哋係差唔多咩時候都係一隊人出去做啲咧類似係社會公益活動嘅，呢個係 idol 嘛，即係佢哋好著重嗰個一開始要由細做起，同埋佢哋係好著重嗰個佢哋嘅地方營業咯。咁例如佢哋第三集嘅時候去到個鄉村度做一個。好似冇咩人聽嘅咁樣嘅唔知叫演唱會定表演咁樣，咁嗰陣時佢哋想做嘅目的就係話呢班人係從細做起嘅，咁佢哋做嘅時候就係做嘅方法就係不斷咁吸引即係當地嘅人，咁你做完之後同佢哋建立咗一種 connection， 我覺得有少少似啲政客做緊嘢嘅，就係你要同當地嘅人建立自己嘅fans 啦，你可以話建立自己嘅，同埋嗰啲人會覺得佢係可以。掂到見到呢啲咁嘅偶像係幾重要，因為IMAX 例如而家咁樣都好咧，咁例如佢哋每星期佢哋都會有一啲 radio program 嘅，咁我覺得呢樣嘢係同啲 fans 建立一種溝通好好嘅手段，因為你嗰啲fans 例如可以係 send email 啊信啊去，咁佢哋又當然係會讀㗎啦，咁跟住其他嗰啲人又可以喺 Nikonico 上面睇到呢啲咁嘅 radio 啊去做一啲回應啊咁啊。咁佢建立咗一種係叫做 IMAX 嘅一個社群嘅感覺，
咁呢種社群就係令到 IMAX 點解呢套作品個生命力可以咁強勁咯。不過有啲有趣嘅就係、是，即係動畫版俾我感覺就係、是，雖然係啦，即係努力嗰方面唔係睇唔到嘅其他偶像，但最後啲佢哋上位其實係求龍公小丁上咗位嘅感覺有一種。即係當然係運動會嗰度啦，不過運動會一開始亦都講明嘅就係因為龍宮小丁紅啦，咁先係帶到成個鋪啲成個事務所紅啦，咁先至佢哋有機會去到嗰個運動會啊諸如此類。好似我覺得正常嘅成果咁樣。唔係，咁其實我覺得正常嗱，你即係你正常研一間公司，即係話帶起咗一隊人嘅話，咁自然會對你間公司嘅實力會有一定信心，咁你再去帶其他嘅新人嘅話，自然個效果又會更加理想㗎啦。呢樣嘢就佢係一個。有少少係劇情需要咁樣咯，因為佢遊戲入面又冇特別話到係因為龍宮小丁所以哦，因為其實而家實際上遊戲上你都係揀三個嘅啫，你都係遊戲裏面我想問龍宮小丁其實係咪你嗰個事務所入面嘅人嚟嘅咧？係啊，但係其實佢算係一個叫做對手初期嘅競爭對手啦，但係初期完之後就冇唔見咗影㗎啦，嚇、啊、初期就冇嘅，係啊，會、那個位置會直接俾咗一個961嘅木星，係嗰三個男嘅取代咗啦，咁跟住就其實龍宮去到後面係完全冇咗件事，一個一沉不起嘅狀態嚟。咁、那個龍宮嗰啲 fans 係非常傷心咯，係咯，我覺得就其實動畫版其實係一個補償嘅一個方案嚟㗎，因為動畫版龍宮嗰個活躍程度都非常之高㗎，咁話次次演唱會都搭咗龍宮個名出嚟先搭765咁樣。咁啊啱。佢同埋後屘 PS3 版都算係補償翻啲 fans 啦，因為佢出翻啲。龍宮小丁嘅 side story， 咁大家都知道原來佢到最後都係贏咗另外一個獎嘅咁樣，咁所以即係都算係一種補償。補償啦，係啦。但我想問一句，其實 PS3 嗰陣時龍宮有得 produce 未㗎？都係冇。佢嗰陣時 side story 嘅時候，你係可以用龍宮嘅角色嘅。咁、但係當然嗰個 side story 嘅時間比較短，你大概可能係一個人嘅路線，可能係一個鐘45分鐘至一個鐘咁你乘翻4咁樣嘅時間咯。咁我覺得以一個 side story 嚟講，係的確係唔差。咁呢個至於龍宮小丁嘅 fans 收唔收貨係另外一回事，但係。即係我覺得佢哋係有誠意做翻嘅。四個人即係遵子都抱丟咗。律子啦，律子都抱丟嘅，因為佢係即係佢係類似係 idol 加抱丟曬咁樣嘅身份咯、初期能力非常強，但係後期就會得不好啲。最強攻中 boss 嚟噶律子。係啊，但係後勁係非常之不佳嘅，佢係。咁你話本身你話好似話故事裏邊律子嗰方面佢都有去做翻，即係其實都多其實佢。如果就咁計戲份嚟講，其實佢接近有兩集半嘅，其實係講佢嘅故事嘅，其實係幾唔錯嘅，即係尤其係佢做律子演唱會嗰一集，其實我覺得係做得好幾感人嘅。佢到最後嗰班 fans 舊 fans 出翻嚟嗰下，我係覺得嚇佢明白嗰啲人諗緊嘅係乜嘢咯，其實係啊。所以你話本身你話個效果，你話好似話其他角色嘅，反而你話佢用律子呢個位置就令到龍宮小丁嗰個劇情側重返去嗰個位囉，而令到龍宮小丁嗰幾個角色都會有出場嘅機會，因為本身你話到後期本身話每個都出咗名之後，其實你一定要分返戲份俾佢，而龍宮小丁變相就話雖然佢早期已經係先出道出咗名，但係後期嘅話你好難話分到咁多戲份，但係佢就適當用咗位就係律子嗰個位冇喺前期用咗佢，而擺咗喺後期，所以我覺得呢度係個劇情分配係分配得幾成功嘅。係啊，佢喺即係做一同埋佢喺做一啲角色介紹嘅時候，佢都唔係特登話要每一集逐個角色做曬，跟住先入劇情，因為咁樣會悶死人嘅。佢結果做嘅做法係角色介紹，拉一啲劇情，跟住可能有一集係主要劇情，跟住再拉一啲角色介紹。我哋睇到係個角色介紹其實係去到。桂音嗰一集先至係正式完結咁樣，但係中間我哋係個劇情已經係前進咗好多㗎啦。因為中間一直都有埋伏筆，可能係有千組嗰啲伏筆啊咁樣樣啊。係咯，然後跟住即係你話後半段嘅就係千組同埋阿春香嘅故事嗰度嗰個位置就做一個最後嘅高潮位同埋總結啦，非常之感動嘅。其實我覺得動畫版最神奇嗰個地方就係佢伏筆就可以埋到好耐嘅，尤其是頭先話到春香嗰個位咧，嗰粒。糖咧喺第六集嗰陣已經出現，非常之厲害。嗯，跟住例如，其實佢千組其實第四集
理論上都是千早回來的。咁、嗯、但係嗰陣時佢就純粹係講千早係好唔擅長同人溝通啊，同埋佢係好鍾意唱歌咁樣。咁之後就一路帶落去點樣佢原來有啲屋企嘅問題啊，咁跟住自己一個人住啊，原來係啲屋企嗰度啲食具都未攞出嚟，我冇生活感嘅咁樣，係咁樣。係啊，你話跟住我諗其實跟住仲要講一講嘅就係話本身都好似話即係努力又唔夠，咁一定會有競爭對手啊。咁佢就即係將做咗個三個男仔嘅木星，木星嘅出嚟啦。當然嗰三個就俾你個感覺其實都比較都好難。其實我覺得做唔到話勁敵嗰個效果，其實喺最終結果嚟講，因為喺現實中你唔會有一個人將男性嘅偶像團體作同女性嘅這個真係重點比較。我一直吐槽一樣嘢，就係話邊人會攞男性同女性嚟比較，即係只會女性對女性，男性對男性嘅。所以其實故事裏面咧，嗰三位男嘅話，睇下我點樣搶你哋人嘅話，你點同女仔搶男仔？佢只係同真搶到人氣嘅。你總體人氣我 OK， 但係你同人哋嗰度搶好難嘅。咁呢度拉翻遊戲嗰度啦，咁其實佢。遊戲入面呢樣嘢點發生嘅呢，就係因為遊戲入面呢有個每週 CD 銷售排行榜嘅，咁你就要競爭嗰個位置一路上嘅，咁通常到最後上面呢就得幾隊係鬥嘅，咁除咗玩家之外呢，其中一個就係木星咁樣，咁你就會覺得嘩好勁喎咁樣，咁但係問題係佢哋係即係你做到一套動畫有個劇情嘅時候，你就會有少少覺得咦咁怪嘅咁樣。唔係最緊要就係因為可能佢哋出場太早，就係話佢哋都未出名，點鬥啫？哦，動畫版嗰個其實木星係更加古怪嘅，因為其實你見親961出嚟就係黑掌社長搞啲唔知咩小動作，魔王式咁樣嘅大笑啦，冇錯。搞完之後，阿東亞又覺得唔係好中意呢啲嘢嘅，我又。見唔到有咩競爭嘅手法咯，兩個又唔係直接面對面咁樣話，好似遊戲嗰隻咩 festival 咁樣，兩個打對台咁嘅款。咁其實動畫版係做過啲咩咧？唔知嘅喎。佢遊戲，因為如果佢好似做到遊戲嗰種 festival， 喺動畫嘅手法上面又會有啲怪咯。咁所以佢特登避咗呢、這個，特登將遊戲成套搬過嚟。咁我覺得呢樣嘢本身係一個唔錯嘅手法。咁佢到最後整到木星。冇咩氣氛，咁我諗冇咩人會有異議的。的確係啊。不過你話個劇情係古怪啫，即係我相信嘅，就算你話木星嗰邊嘅，就算離開咗 producer， 即係話佢嘅人氣係唔會突然之間跌到落去一啲噏噏嘅演唱會嗰度㗎嘛，即係去即係我嗰個落差，我覺得係好奇怪啦。即係當然你話重點唔喺度，好多人都可能話呢樣嘢輕輕大過就算數啦。但係即係喺個劇情嚟講，其實會比較怪咯。其實佢嗰個位會做得，即係我覺得佢喺主要角色以外嗰啲角色，佢冇太去留意咯，好多時都可能係。可能咁睇咧，佢嗰陣時就有講過類似係即係可能係其他一啲遊戲啊或者漫畫嗰啲度講過類似係九六一個手法咧，就係佢哋將用一啲 marketing 嘅手法，令到嗰啲偶像好紅嘅。咁所以佢可能之後冇咗九六一鋪嗰個資金之後咧，佢做唔翻嗰個咁樣嘅 marketing， 所以佢要由頭做過啦。咁。呢樣嘢我覺得係有爭議嘅，咁但係佢有好多其他位都做得幾唔錯嘅。死啦，我覺得好應棍添，我覺得諗起日本嘅偶像市場啦，有啲偶像咧係靠啲握手券啊、CD 特典啊之類之類嘅 marketing 手法，然之後好紅咁樣樣啦。嗰套動畫化嘅咯，唔好講啦，啲就睇下。係啊，真係。anyway， 不過呢一方面即係例如啦，木星啊，或者所謂嘅龍宮小丁，我一次即係俾我感覺上咧一啲可能。原著遊戲上可能一啲比較爭議性，唔係每一個人都接受嘅地方，但係最後動畫佢又唔介意搬出嚟做，然之後又有啲處理上都唔錯。呢個係幾有勇氣嘅，即係你諗翻佢嗰陣時好多人第一集嘅時候以為佢係會完全唔提呢啲嘢嘅，咁但係結果到最後竟然係俾龍宮小丁出場之後又俾即係俾應該係木星出場先，咁跟住然之後到最後。大過咗又好似其實都算係處理得唔錯，大家亦都唔係真係咁唔鍾意木星咁樣，即係唔係特別鍾意嘅，但係你話係咪想佢哋死咁又好似唔係咁樣。不過木星就冇乜氣氛，除咗東馬有幾個台詞之後，另外嗰兩個都冇乜印象嘅。另外嗰兩個就叫佢冷靜啲，冷靜啲。遊戲裏面都係咁嘅款嘅。原本黃色頭髮嗰人有句好出名嘅 Chow 咁樣，咁但係動畫版好似出過一
次到啦，一至兩次啊。同埋真係做醜人嘅角色，其實都唔係真係俾 Jupiter 嚟做嘅，都係俾翻個社長做。都係俾翻社長做嘅，其實咁本身都要。因為木星佢亦都係想 sell 嘅，咁結果揾咗、即係其實之後嗰一段個勁敵，佢其實就係用黑井社長去點樣用各種唔低下嘅手法去妨礙七龍五鋪嚟做一個故事嘅推進咯。嗯，咁啊，其實啦，故事講到呢度，咁其實我諗。最主要 Alomasa 都要講一講歌嘅問題啦，其實我諗都要係。咁今次啦，因為啦，我本身對啲歌就真係唔係話好熟。咁今次其實數埋其實有幾多係新歌嘅咧，屬於係有應該有十首左右。我冇 exactly 咁樣數過，但係佢例如有啲插入歌係新嘅，跟住有 ending 歌係新，即係例如自分 restart 啊，約束啊。跟住佢中間有好多 ending 歌，例如真 ending 嗰、那個maturing letter， 跟住或者係響嗰個 brand new days 啊，嗰啲全部都係新的。咁、另外其他嗰啲佢就用翻一啲原作入邊比較紅嘅歌曲，咁佢就做到可以每一集個 ending 都唔同曲，而且中間都會有插入曲咁樣。唔係，其實你話Idol Master 本身套嘢裏面咧，即係我哋即係有啲，我有啲朋友我哋都講笑講佢，呢、這個只不過係一個有起碼五至六分鐘係一個 MV 嚟嘅，其實係一個。其實嗰啲係一啲享受嚟嘅，即係因為你例如以原作 fans 嘅角度，其中一樣嘢就好想睇到就係嗰啲偶像點樣喺個舞台上面表演，因為你本身喺 game 入面睇得多啦，咁但係喺動畫嚟講，見到佢哋點喐啊，點樣對話啊，點樣咩？呢啲全部都係一啲 service 嚟嘅，咁所以呢樣嘢係好重要咯。而由於佢本身嗰啲MV 啊嗰啲其實做得幾高質素，所以佢係亦都有吸引到一班新嘅人入嚟。嗯，冇錯啦。其實佢動畫版佢做嗰個幾場 live 都其實幾高難度嘅嘢，都花。好多精神落去做咯，跟住佢 even 係舞步裏面都係抄翻啊遊戲裏面嗰啲舞步啦，盡量跟翻啦，都冇話十到十嘅其實就。佢一來啲遊戲嗰啲舞步要跟翻啦，跟住佢有啲新歌又要有新嘅舞步啦，跟住仲要佢嗰啲作畫質素，佢你睇得出佢個 frame 數係做得好高。咁因為例如嗰陣時我做一啲 cap 圖嘅工作啦，咁嗰陣時我逐個 frame 睇。我差唔多逐個 frame 睇，我睇唔到佢有好嚴重嘅變形嘅。即係你有啲某啲動畫，你如果逐個 frame 睇會好怪，但係如果你係 Idol Master 嘅時候，你會發現嗰班人係真係擺咗好多心機去做。咁呢樣嘢以一套電視動畫嘅 budget 啊同埋時間嚟講，其實係好難做到。係一般嚟講咧，動畫咧嘅跳舞歌舞畫面有兩種嘅，一種叫做我所謂啦，一個而真係，一種就係動畫式嘅表現手法嘅。咁咧，其實 Idol Master 咧，你睇翻遊戲一直佢用 3D CG 啦，佢用。咁佢走而真係嘅，其實佢就即係啲舞步盡量跟翻捉好似真人咁樣跳啦。一定可以跳到。係啦，咁動畫啦，係動畫唔係 3D CG 噶嘛，係畫手畫出嚟咧，其實高難度好高。所以可以首先第一樣可以理解咧，我就會覺得係點解線條簡化咗動畫裡面角色。因為好似有啲人可能睇唔慣嘅，其實嗰啲線條啲好似咁簡單，冇好似遊戲咁細緻咧。依個係可以理解都可以接受嘅一樣嘢，就是、因為佢哋畫歌舞嘅場面咧，係需要減輕翻佢哋首先工作量先嘅。咁所以咁大家都睇翻個回報，就係睇翻咧一個動畫裏面嗰啲歌舞啊，不論係跳舞啦，跳舞嗰啲畫面咧，即、就、係、是、動動嗰啲方面會好啦。甚至我最好難好記得就係千組唱歌約唱約束嗰陣時嗰幕，啲表情啊，唱歌時個口部動作嗰啲嘢，全部都係畫得好仔細，畫得非常好。佢平時嗰啲表情如果有留意嘅話，佢都係做得好仔細。嗰啲人嗰啲喐個嘴啊，或者係佢點樣有某啲即係佢笑啊或者喊嘅時候，都係好犀利。即係尤其係當你逐 frame 睇嘅時候，你會更加覺得。點解可以做到咁樣？咁我覺得其中一樣嘢就係嗰啲即係嘅監督有愛呢樣嘢係有關係嘅。即係都係有依一個，其實監督本身都訓練有素嘅。嗱，咁即敦史佢啦，即係依個係 IMAX 嘅監督啦。如果有留意咧，就係、是、其實以前係 Genesis 嗰邊出身嘅 ，Genesis 係啦，天然突破啊，係啦，所以點解會揾到天然突破，揾到佢翻嚟，其實因為佢兩個熟嘅，真係係佢哋 Genesis 出身嘅。係咯，所以點解我嗰陣時候我頭先節目前我都講，點解嗰套直播嗰陣時點解唔直接播係啦，唔播翻到黑歷史出嚟，唔係搞掂曬啫嘛，因為唔係 Sunrise 啊嘛，係咯，因為 Genesis 其實係一間比較。而家呢個年代都仲係比較注重手繪作畫嘅公司嚟嘅，其實即係例如睇翻《天元突破》嗰啲畫法嗰啲係比較傳統式，
嗰種畫法係比較追求到嗰種黑畫嘅感覺嗰種嘢，所以佢嗰、那個、功力夠啊！佢本身你見到監督睇翻，如果睇翻動畫嗰啲 staff 表都係分嘅，其實好多隻真正落手畫嘅，所以嗰方面係佢係會畫到嗰種感覺出嚟咯。所以第十五集嗰陣時，佢直情請咗天元突破嗰位金地仁子過嚟做畫、畫嗰段機械合體嗰段添，即係突然間你喺裏邊喺套動畫裏邊 OP 多咗段 OP 嘢，點解佢？嗰一段即係嗰一集，我覺得係特別要提一提，因為佢嗰一集其實係好一個完全係 fans service 向嘅嘢，係如果你唔係 fans 啊，嗰一集會有好多睇唔明嘅 gag 嘅。但係如果係，我想問題啊，咁千咗點解睇完自己配音嗰度會笑嘅？你指睇完機械人動畫嗰度，跟住話一個係啊，千祖我用聲演，跟住噗咁就喺度笑咁樣。你聽翻你自己把聲都笑啊，其實係真係咁樣意思嘅啫咩？同埋千祖其實佢個性格本身係有少少怪，佢即係佢一開始嘅時候係好冷酷，但係佢有時會突然間有一啲好奇怪嘅笑位，其他人笑唔出，但係佢會笑咗嘅。笑點低啊，真係。咁嗰一個位應該係講緊嗰樣嘢咯。跟住另外一啲，例如佢話點解黎生咁可愛啊？嗰度其實就係反映咗佢聲優本人，因為佢好中意黎生嘅。即係金井麻美本身好中意黎生，咁所以即係我哋叫 Mean Girls 啦。佢跟住然之後佢就嗰一度就係玩嘅一個聲優梗。跟住之後，例如佢點解無端端開個箱撞到自己咧？嗰度其實又係一個聲優節目上面出現過嘅嘢。佢竟然喺動畫入面重現咗聲優節目上面發生過嘅事咁樣。咁呢啲嘢如果係 fans 就會睇得超開心，即係。哇！你咁都可以做得翻出嚟啊！咁好彩就係佢擺喺一個綜藝節目上面，咁所以嗰一集就算你睇唔明嗰啲人又唔會有啲咩特別，即係只係當唔係，而且亦都叫睇唔明都好，咁嗰個係春兩嘅性格嚟噶嘛嚇，咁冇問題噶。咁成件事只不過係突然之間佢話係一個一個失誤咁樣啫嘛，俾你睇到係，所以我覺得你話呢啲切入位係靚嘅，呢啲切入位係係啦。咁啊，最後啊，咁啊。對呢套嘢，你話即係之後總評嚟講啊，咁有冇啲咩其實覺得話要改進嘅地方咧？其實最終都覺得有啲地方都想話佢即係即係當然，我覺得其實佢又好難話再有下一套 Idol Master 出嚟。咁其實因為本身個無論走向上都比較困難，係啦。不過如果係劇場版嘅話，我覺得個機會唔細嘅，應該係係啦。咁同埋由於佢個Blu-ray 啊，而家遊戲都算係買得嘅話，即係以一間盈利公司嘅立場，咁 NVGM 冇理由唔去嘗試去推動再動畫化咯，即係佢會揾啲其他方法動畫化，即係例如會唔會係做一套即係唔睇劇情嘅日常咁樣嘅故事啊，或者係會唔會係佢將佢四格漫畫，即係因為本身 IMAX 有四格漫畫嘅，就將佢動畫化咗咁樣咧，咁呢啲都係一啲可能性咯。或者好似你之前咁講咧，就好似話一啲 OVA 裏面，即係好似話你好似就算 Too Hard 嗰啲多嘅，可能話特別將某一個角色，可能話每個角色都有另外多一集出嚟，咁其實以一個OVA 形式去發放咁樣嘅，完全冇問題嘅，即係我覺得有好多 fans 會 buy。咁事實上其實就算喺電視動畫化之前，其實都有一集類似咁樣，因為佢嗰陣時 Xbox 360版佢Live for You 嗰隻遊戲入面，其實佢係送咗一集。即係動畫 OVA， 咁嗰個其實係喺黑歷史之後同埋呢個真正嘅動畫化之前咁樣囉。咁所以呢種發放形式，我相信大家係會接受嘅。其實你 IMAX 咁多角色，你逐個角色做一個主翼會搭個 OVA 出嚟都有 fans 會做。得，冇問題嘅，實冇問題嘅，同一隻 drama CD 係冇分別嘅，大家好歡迎添啦。係啦，咁啊，今日啦，即係亦都睇，即係俾我感覺就係依一套動畫其實本身我。事情期望唔大啦，因為覺得好 fans 嘅作品啦。咁當然睇落啦，有啲地方只不過無法避免，就係可能係片面啲嘅，有啲地方可能寫得好深入嘅咁樣。但係當然啦，美希啊、千祖啊、春香嗰啲會寫得多啲嘅，會比我更加感覺更加好啦咁樣。但係最重要係，即係佢感覺係唔係 hea 咯呢套嘢動畫。最重要我成日有時好擔心就係一啲咁樣嘅 fans 作品會變咗賣文收藏嘅感覺嘅。有時佢我覺得佢其實做得最好就係佢嗰啲角色係好立體嘅。你係到最後睇完曬25集之後，你其實係會知道大概嗰個偶像喺咩情況之下會做一啲乜嘢嘅行動啊咁樣。咁所以喺呢個情況之下，其實佢絕對唔係一套賣文嘅作品咯。咁所以我會覺得。我可以好安心咁推薦俾一啲即係例如想睇一啲好高質素嘅
歌曲啊、舞步啊，跟住然之後又好想睇到一啲好可愛嘅女仔點樣喺度有啲互動啊，嘅人想睇咯。嗯，係啦，咁啊，今日我哋就去到呢度啊。咁即係老實講話，如果即係睇完有興趣玩翻 game 嘅，就不妨就係即係請一定要，因為呢個係即係唔同嘅享受嚟嘅，同埋係為咗 iMask 呢個社群可以繼續存續落去，呢個遊戲嘅 DLC 係非常重要的。你講到呢個最慢我嘅坑啦，咁呢樣嘢就唔可以喺度講嘅啦。咦，你係咪 Bandai Namco 嗰邊有幫手噶？好啦，咁我哋今日去到呢度先啦。好，咁我哋下集再见，好，拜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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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